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啫喱今日咧就真係非常之咁 hea 嘅，咁咧我哋就整呢個雞捶仔啦。我會用一個最簡單粗暴嘅方法咧去炮製佢嘅。咁我哋材料就好簡單啦，幾片薑啦，仲有呢個50ml 嘅瑞士汁啦。咁我哋會用最簡單嘅食材、最少嘅調味料、最快嘅方法去做我哋呢一個餸嘅。咁呢個急凍嘅雞捶仔啦，咁我就已經將佢攤翻軟咗噶啦，軟身噶啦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咧就梗係要攞去浸一浸鹽水啦。而家我就擺幾羹鹽落去啦，咁就等啲鹽水咧浸一浸雞捶仔啲血水出嚟先嘅。大概我哋會浸佢半個鐘到啦，咁啲血水就會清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我哋擺去埋一邊，等佢浸下水先。好，雞捶仔就已經浸咗半個鐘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，啲血水就已經走咗出嚟噶啦。咁我哋洗乾淨佢再講。好，雞捶仔咧就已經洗乾淨啦。咁我哋就攞張廚房紙啦，索乾佢啲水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洗乾淨咗佢之後咧，咁就要將佢篤啲窿啦，幫佢篤啲窿啦。篤啲窿嚟做咩咧？咁咧篤咗啲窿咧，就等佢啲調味料啦，容易經由啲窿就滲入肉嘅纖維入邊嘅，咁佢就會好快咁樣入味噶啦。咁我通常醃肉可能要醃好耐嘅肉啦，咁我大有趕時間嘅話咧，我就用呢個方法噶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將佢全部都篤晒窿啦。咁我哋咧就攞翻我哋啲瑞士汁出嚟啦。咁啊，擺啲薑片落去，雞捶仔都擺埋落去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撈勻佢，等佢醃。你有時間嘅就醃半個鐘，冇時間嘅話咧，10分8分鐘都得噶啦。我哋而家咁樣將佢每邊每面啦，飲一飲啲汁嘅，等佢均勻咁樣啦。咁其實咧啲汁就會滲透肉嘅纖維啦。咁嗱，而家咧睇到咧啲汁咧就會經由呢啲窿窿咧，唔知你有冇睇到啊？而家咧啲汁咧就會經由呢啲窿窿，頭先篤嘅窿窿，咁咧佢就會滲入啲肉嘅纖維入邊啦。咁就令到入邊啲肉咧就好快咁樣吸收咗啲調味料啦。咁佢就會好快入味，好易入味噶啦。咁所以咧，通常要醃3個鐘、4個鐘嘅肉啦。我咁樣醃嘅話咧，即係篤咗窿嘅話咧，醃10零20分鐘啊，半個鐘就 OK 煮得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擺去埋一邊先。咁我今日都幾趕下嘅，我哋醃佢15分鐘先。雞捶仔咧就已經醃咗3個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啲瑞士汁啦，就備咗落個煲度先。跟住咧就擺埋啲薑落去啦，就加250ml 嘅水啦落去。咁我哋要煲滾咗呢一煲汁先嘅。咁我哋而家咧開翻個中大火嚟煲滾啲汁先。好，睇到啲汁咧就已經滾起咗啦。咁我哋就將啲雞捶仔咧慢慢咁樣擺落去啦。擺咗啲雞捶仔落去咧，我哋就會反一反轉佢先啦。咁我哋會等佢滾翻之後咧，就要校翻個中細火嘅。咁而家睇到佢都漸漸咁樣滾翻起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已經滾起咗啦。咁我哋咧就轉翻個中細火俾佢啦，就開始燜佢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就要冚翻個蓋落去啦，冚翻個蓋先。咁就開始燜佢啦。我哋第一轉咧要燜佢5分鐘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已經係燜咗佢5分鐘噶啦。咁我哋就將佢轉一轉身啦，等另一邊去燜嘅。咁我順便就試下用筷子篤入去，睇下佢差唔多熟未。咁而家就其實已經差唔多熟噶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呢，就再燜多4分鐘，咁我哋就起得噶啦。好啦，又過咗4分鐘啦，咁
雞捶仔咧就已經熟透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將佢上碟噶啦。咁我而家將佢上咗碟先啦。夾起咗啲雞捶仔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開翻個中大火啦。咁就將煲入邊嗰啲汁咧就收翻結身佢嘅。啲汁咧就已經收到差唔多結身啦。咁我哋咧就倒翻落啲雞捶仔度啦。咁樣啲雞捶仔會更加好味啦。真係非常之咁簡單粗暴嘅瑞士汁雞捶仔完成咗啦。咁各位觀眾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麻煩你哋俾個 like 我啊。咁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身邊嘅朋友，同埋去同佢哋一齊分享啦。咁最緊要嘅呢，就梗係要訂閱我啦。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啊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